Moses word of the day. Today's word presentation. 嚴正聲明。咁戴翻個頭盔先，我唔知而家啲事諗緊啲咩啦。咁但係我條片係認真嘅，佢闡述咗我目前嘅一部分價值觀，咁即係邪惡同埋痛苦啦，同埋再加少少基督教。咁所以咧，佢會唔會好似呢件事咧？世界上充斥住邪惡同痛苦，無需狡辯啊！直接定在全知全能嘅上帝係唔存在嘅。Objection！ 請控方指出具體嘅痛苦同埋邪惡，否則你嘅控告會被視為污蔑。潛水哥救我啊！大曲，我要求出示關鍵證據。請睇呢個係我嘅圖片。可見我又唔高又唔靚仔，平均每秒就輪流俾人拖食。太痛苦太邪惡啦！你仲有咩好狡辯？唔係我平時咁賤嘅咩？呢日唔好急，思考一下平時笑人嘅動機究竟係啲乜嘢？等陣邊有咩動機可言啊？想笑咪笑咯，係自由意志 free will 啊！冇錯，只好似個棍杖咁樣，強行將邪惡升華成自由，贏晒啊！自由意志，你俾人笑本來就係人類嘅自由意志，點會係上帝嘅錯？至於痛苦嘅根源，無非係因為你不信上帝。總結，因為邪惡同痛苦而質疑上帝，係無稽之談。你嘅辯詞有三大矛盾：第一，思想係並唔直接影響客觀事實嘅，單純信仰係對現實冇幫助嘅。你本末倒置。其二，人類何來自由意志？試問難道你笑我嘅邪念係可以選擇嘅咩？呢啲念頭分明就係憑空出現，人類根本就連 reject 邪念嘅自由都冇。其三，哪怕人類真係有自由意志，但若上帝係全知全能，上帝就可以令人自由唔是善良。你都唔講邏輯嘅，連邪惡都冇得揀，點會自由啊？如果全知全能係要講邏輯嘅話，咁你先唔講邏輯啊！全知全能呢件事合邏輯咩？又唔見你講仲自由，自由質疑咁多做乜嘢喎？信咗佢咪算咯。等陣先，信委身基督嘅精兵，將嗰兩個異端檢察官處為情所困之刑。乜鬼嘢不自信咗啊？點解你會喺對面㗎？委信過大咯！因為你冒充我職名，亂咁審判他人，亂咁猜度你嘅客戶，要被輸贏之人 is you。你而家要受真心話大冒險之刑，你咧揀一個啦。唉，好啦，大冒險要做咩㗎？你要同你中意嘅人做義工。哦，好易啫，咁我揀，得同話。咁沉悶嘅部分呢，就已經播完㗎啦，而家係更加沉悶嘅部分。咁我想補充一下自由意志先啦。關於嗰個邪念係憑空出現嘅呢件事，可能會聽到一頭霧水。咁我舉個簡單嘅例子啦，例如笑 Q 呢個念頭喺產生之前，呢個念頭係唔會問你 yes 同 no 先至生成嘅。我想表達嘅係，我哋係控制唔到自己諗衰嘢嘅。咁雖然我本來就會揀 yes， 不過當然啦，我哋決定要唔要真係落手去做，係絕對掌喺我哋自己手上嘅。只不過連思想上嘅邪惡都冇得揀，點會自由呢？
住呢個毫無邏輯嘅轉場之後，我要分享一個我不為人知嘅秘密。我其實係一個樣衰兼智力障礙嘅人渣。好啦，呢個確實唔係一件令人震驚嘅事情，所以咧我係冇辦法去理解一啲複雜或者表面矛盾嘅嘢嘅，就好似一個全知，包括知道點解大長咁中意 Q2Q 嘅原因。或者 Q2Q 點解咁鍾意大出林嘅原因？你睇下佢笑得幾開心。I mean 有時獵人同埋獵物係會輪流嚟做嘅。一個傳聞能夠我查下先。主人有啦，使仲恩姐姐起舞。好啦，其實係呢一個。住撚都係問翻國家自主研發嘅 AI 啦。果然係國產啊，同阿 Chat 講啲嘢一樣嘅。講翻正題先，就係咁樣一個全知全能嘅存在，卻俾我一種經常無可奈何嘅感覺。無可奈何地冇制止到亞當夏娃去食偷食啊，總之又無可奈何地淨係可以用洪水嚟洗刷住。當然啦，佢留低咗諾亞，儘管我唔係好清楚佢係點樣，又有無可奈何地俾我呢種莫名其妙嘅人出世。但係一個有住唔知幾多年經驗嘅全知全能者，邊有咁多失誤啊？咁所以為咗維護我大耶和華上帝光輝偉岸十全十美愛己愛人全知全能全善神聖不可侵犯嘅形象，我需要一種庸俗嘅精神勝利法，唔係我每日見住咁多罪惡同埋痛苦，真係好難得到上帝嘅救恩嚟。呢個精神勝利法都可以解釋點解呢個世界會有魔鬼。答案就係上帝係一個藝術家嚟嘅。咁畢竟啦，佢負責我哋呢個世界嘅導演、編劇、道具、音樂、場景、3D 建模師、2D 畫師、出版社，甚至客串咗耶穌 BD 班。咁佢咧就好中意喺個故事入邊加入反派嘅。嗱，咁人就係學咗佢啲衰嘢啦。不過無可否認地，反派嘅加入確實令故事更加精彩，同埋往往會作為主線去俾主角經歷克服、跨越同埋成長。咁反派除咗攞嚟做古仔之外，仲有一個用途，就係增強我哋活着嘅意識。任何複雜、具體、強烈嘅情感，都係我哋活着嘅證明。痛苦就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來源。咁例如我哋之所以會流淚，往往係因為我哋失去咗一啲過於美好嘅事物。佢哋美好到值得我哋失去之後，用最強烈嘅情感，用眼淚去銘記。咁咧就有人委託我幫信信賣廣告啊！雖然佢啱先喺法庭度出賣咗我啦，咁但係我都係好佩服佢嘅。而家只要輸入我嘅優惠碼92FISHBCL， 你就可以享受呢個優質嘅廣東話配音。乜嘢點算好啊？哦，嗰一幕都播咗出嚟啦，咁只能夠做一陣情侶啦。
Moses word of the day. Today's word Christmas.